最近一個熱門嘅話題咧，就係有藝人可能因為係肺部嘅疾病啦，或者係氣胸呢個話題而導致佢死亡嘅。咁咩叫氣胸咧？其實氣胸咧就係我哋肺部有一個某處會穿咗個窿，而令到佢塌陷，咁就失去咗佢個換氣嘅功能。咁樣咧，我哋吸入嘅氧氣唔夠，而導致可能你會有胸悶啊。或者呼吸困難啊，如果嚴重嘅話咧，可能會危害個生命嘅喎。講到氣胸咧，我哋作為一個針灸師咧，其實一聽到呢個字咧都有少少驚嘅喎，因為大部分針灸出現嘅意外咧就係氣胸啦。因為我哋好多時有肩頸攰啊，咁我哋會吉一個穴位叫做肩井穴嘅，佢就喺呢個部分嘅。咁呢個部分其實尤其是我哋啲瘦人咧。佢好容易同個肺尖咧個距離好接近㗎。咁當我哋唔小心嗰陣時咧，用支針一吉入去咧，就好容易咧就吉穿個肺，咁而導致氣胸㗎噃。咁其實如果氣胸有時有啲人強壯咧，佢就算係用針吉穿咗，佢自己好快復原咧，唔一定有問題嘅。但係有啲好似我咁瘦嗰啲啊，或者佢個氣血差啲人咧，吉穿咗佢個自己個自身嘅修復功能咧就唔係咁好嗰陣時咧，就會容易出現氣胸啊、呼吸唔到呢啲問題啦。咁大家睇睇我放呢個視頻就係我哋平時係點樣吉個肺嘅。其實我哋一個有經驗受過訓練嘅針灸師咧，我哋一定會將呢個部分嘅肌肉咧會 lift 即係揦起上嚟，然後咧就唔係打直向下邊吉，然後打橫咁去吉佢喎，咁先至係正確一個針灸呢個穴位嘅方法。講到氣胸呢個話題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可以引起氣胸喎，可以無端端自己發生嘅喎，即係唔知道點解會發生啦，亦都冇做過強烈嘅運動啊，或者受過咩感染咧，突然間自己會氣胸嘅。由呢啲多數會出現喺嗰啲個人比較高啊，又瘦啊，就會比較容易嘅。